好咁啊！歡迎大家收睇呢個嘅叮叮導賞團啦。咁啊，再一次喺度咧，咁啊感激亦都係非常之多謝咁啊訂閱我哋嘅朋友啦。咁啊，如果未訂閱嘅，咁可以咧隔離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啊等我哋咧一有新片出嗰陣時咧，就可以大家得我支持啦，係咪？咁啊可以睇翻我哋嘅叮叮導賞團，咁亦都可以將我哋嘅節目啊介紹俾你嘅朋友仔，就係睇睇咁樣嘅。OK。咁啊，首先喺度咧，今日咧就喺呢個嘅西灣河嘅港鐵站出嚟啦。咁就 A、B 出口都冇乜所謂噶啦。咁啊，沿住呢個海濱，經過避風塘啦，咁啊經過啲嘅街都碼頭啦，咁啊跟住喺呢個嘅鰂魚涌公園，沿住指示直行就會到呢架咧。咁啊喺我身後咧見到一個嘅推動嘅船葉就係咩嚟？就係呢個嘅葛量洪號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入嚟嗰時咧，會經過一紮嗰個展覽廳啊，展覽個位置。咁你入嚟葛量洪咧，咁其實葛量洪號咧，咁其實都會建議咧，可以咧攞個報書啊，咁啊介紹嘅小冊子單張啦。咁啊沿住呢啲嘅展覽通道，咁啊睇翻咧，咁啊咁多年以嚟咧，即係嗰個消防船嘅歷史咧。再沿住呢啲樓梯咧，咁上翻架船咧就會參觀嘅。咁我哋都係會噏完，都會帶大家咧就行一個圈。咁其實就喺呢個嘅18世紀嗰陣時咧，咁其實最初嘅消防船咧，其實以前叫做流動啊浮動消防船。咁啊由呢個嘅消防車改裝。咁因為咧要啟動呢個消防船咧，就要成15-20分鐘。咁嗰時咧係咧效率就非常之低。咁啊後期就慢慢咧，咁啊因為係有需要啦。咁啊香港亦都係即係曾經發生過唔同嘅海難啦。咁啊發生過唔同嘅海難咧，就要有呢啲救援船啦。咁而家我哋比較熟悉嘅就1號、2號、3號、4號、5號、6號、7號等等嘅消防船啦。唔知有冇噏漏？咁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參觀呢個就係呢個葛量洪號，就1953年咧就正式就服役投入工作，就去到2002年啦，咁係正式退役咧。咁啊到2007年，咁啊正式開放咧，就對外咧就俾啲觀眾嚟參觀。就係咧，係即係嗰陣時就服役完畢啦，咁啊對香港嘅貢獻好大啦。咁啊舉個例，例如係呢個珍寶啦，1971年嘅大火啦，咁啊救火珍寶啦，咁啊72年嘅伊利沙伯皇后號啦，後期嘅海上學府，咁啊香港嘅最後都冇出現嘅，即係阿董建華。阿董伯伯個老豆董浩雲先生咧買翻嚟嘅船咧，本來係一個大學學府嚟，咁但係一係火燭咧，咁啊燒晒，咁啊冇咗架海上學府，咁啊亦都係葛量洪咧就係曾經係救過，咁甚至乎60年代嗰陣時咧，香港就唔夠水嘅，咁啊葛量洪號咧都係揾啲淡水去即係救香港嘅市民等等。咁而家正式退役嗰陣時咧，咁啊係即係曾經本來咧，咁啊嗰陣時傾就係會揾啲地方接收呢架葛量洪號，例如喺馬灣公園，咁但係馬灣公園就會頂唔順啦，呢個咁大嘅項目冇辦法搞啦。咁點咧？一係將架船啊擺喺水嗰度，一係就將架船咧就擺喺陸地嗰度。因為你擺喺水嗰度咧，佢個船底就會生鏽啊，即係如果係再經歷唔到咁多嘅風浪咧，就會損毀。咁啊搞好耐咧，最後傾掂數啦，就由呢個最後咧就咧擺翻喺咧呢個咧岸上呢個鰂魚涌公園呢度。本來船咧就係向西，咁但係因為嗰時啲區議員就話喂，嗰個風水唔係咁好喎，向西係歸西咧，講一大輪嘅咦爺咧，跟住咧將呢啲咧咁啊基座咧就你嘅凳仔咧就改晒向東。咁而家架船咧就船頭向東咁樣，即係所以咧特登咧呢架船咧就而家就做咗標本咧，因為係過去對香港咧咁啊服務係太多啊等等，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香港嘅博物館咧，歷史博物館咧最大嘅戶外嘅一個展覽。就今日就上到葛量洪號啦，咁我哋跟住嚟啦參觀。其實咧好多設施佢都係閂咗，咁我哋約略喺度望下啦。譬如呢度係一個救護室嚟嘅，即係唔舒服就佢有張床瞓喺度，就有啲急救啊，或者有啲係啲擔架床啊，俾啲受傷嘅消防員或者係其他人啦。咁我哋前面咧就係有雪櫃啊 ，pantry 嚟嘅呢個廚房，咁啊辦公室。咁啊，好多地方都落唔到去，咁喺度約一拍拍，呢個係啲辦公室嚟嘅。再者嚟到呢度咧，就係船頭嘅地方，通風口。呢度有啲都係啲夾板風都上唔到去啦。啊！咁啊，再過嚟呢度啦。啊！我哋就喺架船嗰度兜一個圈，
衣帽間。啲躉啦，咁啊啲泵房啊，咁啊呢啲咧下面係架船嘅心臟嚟噶啦，咁一定係唔會俾人睇嘅。通道啦，茶水儲物櫃、餐廳食飯嘅地方啊，再嚟啊影呢個咧廁所啊，所以消防員係身形好 fit 嘅，肥啲都入唔到去啊呢啲。咁啊小心啲，咁我哋上去嗰個地方睇一睇啲消防喉。咁其實呢度係有8條消防喉嘅，咁啊呢個就係尾啦。咁啊最高嗰條咧，咁啊上面嗰條，咁啊可以升起18米嘅可以，咁啊可以即係嗰個射程範圍就遠啲嘅。咁其他就喺後面。啊，影一影消防呢2個字啦。咁啊，大約咧成架葛量洪號咧，我哋就參觀完啦。咁啊，得閒咧就可以咧經過西灣河呢個港鐵站過嚟參觀，睇睇非常之近嘅。最後咧，我哋用翻個銅鐘做呢個拜拜啦。多謝收睇叮叮導賞團，拜拜。